哇！呢段路面真係煙塵滾滾，原來中間呢個路面重新鋪設，哇！掘上嚟，又未鋪好喎，就係中間係俾大車走，嗰啲啊屬於貨運車走㗎。我又走乜煙塵滾滾嘅夢，原來正鋪設路面未搞掂，未完成，未完工，自己企喺度，自己又借個方便喺度，借個方便，啊！啲公路好掂係點嘅啦？呢條路好多啲貨櫃車啊，呢個時候貨櫃車出嚟啦，10點幾啦。呢個流動式嘅零食，雞蛋啊，杯雞蛋啊，炒粟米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好啦，就咁啦。文聯公路路走翻轉入50角路，你叫烏魯南門。跟住再過埋，再眼前嘅過埋呢條係叫御天堂橋啦。已經改做咗2次啦。御天堂橋新橋同埋舊橋之間，而家舊橋嗰邊都整埋，過埋御天堂橋都係屬於大巴群，再過埋雙倍橋就係大五群啦。政府又做嘅路橋面裝修橋面，道路工人喺度裝修橋面。御天堂橋或者細橋咧，擴充咗，一直有，唯有留低嘅就係中間幾個燈柱啦，保留幾個燈柱，即係最初嘅天橋嘅燈柱，嘅綠色嘅燈柱。政府今年會做好多公路啊，或者民生案，鋪設咗啲電線啊、地下化嘅，同埋排水啊，同埋行人道啦，做好全市動土嘅啫，可咁講啦。呢度讀景要啦，讀景要。呢邊都屬於大巴群啊。呢條街都好塞車㗎，係咪？而家比較10點幾，比較車輛比較少咗啲啦，比較好走啲。喺高峰時段都係咁會塞到，比較塞。對面城咁自己有交個水嘅，因為又唔好再交呢度啦。呢個橫街叫豐富街，有間豐富廟啦。左邊雙舉橋，一腳就晒嘅。即係就住嗰啲咁講啦，有啲前輩講舊時都有好多啲醉酒嗰啲摩羅差，即係印度人當年喺嗰個伊納盤生意，
喺呢邊街呢邊嘅，你過呢邊橋，所以當地人就叫啲摩托車，可能人叫摩托車叫日日，都嘅。雙舉，其實最熱嘅話係熱音啫，深舉。深舉即係對面，尤其是呢邊啲大白墳呢邊河啊，我就係屬於啲柴欄咁樣，嗰時用水運嗰啲柴上嚟供應，提供俾我哋西貢啲市民啊購買嘅。生活上所需嘅啲柴或者炭，當年真係炭都冇乜嘢好燒㗎啦，因為電咯，又冇瓦斯當年。好啦，轉翻大喺度啦。呢個就到花燈啦，就到花燈節啦，又到花燈街，而家都收市啦。早早都好多人嘅，到15咧就好熱鬧啊！花燈嘅幾十年批發花燈啊，俾全國嘅市民啊喺度有呢個批發啦，呢個批發市。花燈批發市場，咁幾十年後成咗一個景點啦。每逢就嚟到15啦，就有好多擺檔，有好多人喺度參觀啊、行街啊，買又好，唔買都好啦，睇都好啦。趁下熱鬧啦，燈位啦，呢個有位阿姨又坐，有心人布施，好啦，就咁樣先啦。